呢隻公屋或者居屋嘅設計啦，咁好多時呢就冇地台水嘅，得個企缸嗰去水。師傅裝完浴瓶之後呢，呢度就去唔到水啦。咁呢間我試過爆鹹水喉，咁就浸咗出廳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從佢試下喺呢個位加翻地台水，不過要插浴瓶嚟做嘅。同埋成日經常講呢，浴瓶呢個位置千祈唔好貼住嗰個門框線，一定要離開1cm 以上打玻璃膠嘅。但係好多時師傅都係犯呢啲錯誤，咁因此啲水就滲咗落啲門框嗰度啦。好多時就喺呢個位勾，呢啲門框就會脹啦。我哋拆開嚟睇呢，佢呢個浴瓶呢，佢呢個位係冇黐住呢個位嘅。通常防水呢係靠呢條玻璃膠，呢條呢就只係美觀用嘅啫，啲水就流到呢條罅度，喺呢條罅度滲，所以一定要離開少少嚟打玻璃膠。呢裝修師傅做咗幾十年都唔識呢簡單嘅常識。呢個位鑿開咗，下面呢度都係空心嘅，所以呢啲漏水情況呢就好大嘅。啲水喺呢度滲落去，就落咗下面瓷磚底啦。其實我一向做咁多年工程呢，我防水唔係好重視嘅，關鍵泥水做得好，面頭瓷磚做得好。
而家整好呢度清潔咗，裝翻入瓶，裝翻呢個入瓶就搞掂。好啦，而家就裝好晒，記得呢個位呢條邊留條位打玻璃膠嘅。整好，亦都裝埋個閘掣。